家好，行攝啊！今日係2025年4月14號星期一啊！依家喺油麻地站行去旺角啊，旺角亞皆老街方向，睇下多唔多人，有冇好嘢，睇到有好嘢再分享俾大家。咁喺開始之前，如果各位鍾意我嘅視頻嘅話，邀請各位訂閱我嘅頻道，俾個 like。咁依家就喺油麻地站行過去啊，行呢條特別通道捷徑。呢度我第一次拍嘅地方啊，嗰陣時夜晚，依家就日頭。呢條路真係好方便。而家亦係嗰個下午時段啦，下晝科口嘅時間啊，但係未收工，4點零左右啦。咁呢個片又短少少嘅，呢度到亞皆老街嘅。呢後巷有好多啲彩繪啊，又貼啲街招啦，唔係彩繪，塗鴉，彩繪畫喺個身嗰度。一穿出去又係旺角範圍啦，登打士街。好，登打士街呢度就轉左行，咁中途會經過電信公司去搞返張卡。遺失咗啲電話卡，要攞翻出嚟。你知啲電話卡好細嘅，跟住舊嘅電話用完又冇抌，跟住就都唔知個電話擺去邊，自然張卡都唔知放喺邊。整一整你身邊啲行李，就係你間鋪頭，搞翻張卡。你打咗嚟睇下有冇貨先。我得 OK，好，唔該你，多謝你，好，拜拜。好啦，搞翻張卡啦，咁就順便問下有冇啲着數嘢咯。
咁佢嘅着數嘢就係簽2年嘅就有個特價買手機咯。iPhone 最新嗰隻就平1000，即係256GB 就萬零蚊嘅嗰個 Pro Max，佢就9000蚊就搞掂。不過我就冇要嗰個優惠，佢話留個優惠俾我喎，就有個限期，佢話2個禮拜之後就冇㗎啦，咁就之後我再問都得嘅啫。佢急我唔急啊！好，再行前睇下咩環境，睇下有冇好嘢，睇到好嘢再分享俾大家。人流就一般喎，呢個時候正常時間咯，即係正常我哋嘅時間。呢個地點就係咁多人流，有冇話特別多咗啲咩人？可能就係尖沙咀只係酒店區咁樣，好明顯係嚟旅遊嗰班人會多啲。呢邊就地膽陀地多啲啦。玩孭住個袋，望下爬山裝備。呢邊就多啲人，近地鐵站啦，記得好似唔經唔覺，即係嗰啲樓上鋪咧，啲性商店多咗。以前呢啲範圍都係得一間，依家好似係街頭、街尾、街中間都有。自己留意係因為佢哋嗰個招牌好長啊，同埋啲招牌多咗就你睇望到一清楚嗰啲，唔止一間啊，仲有我諗其實加埋呢條街都有10間8間，即係如果係亞皆老街段到登打士街嘅之間就會咁，啲毛利真係好高，嗰一類型嘅貨品。同埋嗰類嘅產品都五花八門，咁就會有個新景象咯。嗰個行業就唔係以前咁樣個行頭好細，依家都行頭好細，係嗰個啲人開始有對呢啲嘢追求，個品質生活品質高咗，就會追求都會多啲。
邊就外牆翻新緊，應該都要搞幾年。佢淨係覆過。咁依家就25度啦，而日當空有多幾度，就27、8度左右到空打時間。影一影附近俾大家睇下。好，今次嘅視頻就嚟到呢度，多謝各位收睇。如果各位鍾意我嘅視頻嘅話，歡迎各位訂閱我嘅頻道、點讚，覺得好嘅分享俾你朋友。我係行攝，我哋下一個視頻再見，拜拜。